今日又到咯，钓娘嗌钓，要嚟家就出 video。因為 video 嗌出咧，可能有啲人唔中意啦，唔中意啲 sorry 咯。出嚟講完啦，記得將盧卡同阿啲老嘅最近幫一齊食飯，記得啊！最近係講有 video 啫，好多人咧唔會做，留練呢陣，唔得閒啊，唔得閒我唔瞓，咁啊梗唔得閒啊做工啊，工作你使咩？累潛到使咩？潛唔使啊！阿啲老嘅最近幫曉照啊，點解冇老嘅都老曉照啊？照嗰啲就曉灰啊！遲咗啲朋友，記得將盧卡同老嘅一齊食飯，真嘅條建議啊，同佢哋一齊。喺驗先咧，你轉去看，伢媽啊，伢奶人啊，煮東西俾佢食啊。到時食飯時講一啲話，今日醃骨啊，講醃絲咩啊？講阿仔啊，我煮俾你食啊，阿女啊，煮俾你食啊。喺伢啲毛豆啊，而堆啲菜椒啊，而結絲嘅啲知道冇？點解咪嚟住堆嚟住冇住堆人用，而你咪用？所以講啲東西啊，人用做啊，點解咪嚟住更少人用嘅？做完做好來。工作唔使，累錢唔使，盡咁幫一齊食飯，去聊建議，包紅包俾佢掉，前晚就啲咁幫啲朋友聊建議，夜晚就照多啊直播，咩事嘅，後年 happy 嘅，人家要 happy 要 happy，最緊要啲老啊，你阿爸你阿妹啊，你阿婆啊，你阿公啊，你阿家婆啊家公啊，阿叔阿妹一條啊，最咁幫頂嘅條啊。喺而做呢人看佢哋，哇！我邊個翻咗嚟好 happy 啊！仔啊，你嘅仔咧，看佢阿孫做乜一齊，同嗰啲老一齊聊，一齊出去見佢食飯，而看佢哋，乜雞平得佢哋向懵機啊！一結事乜東西一下都有毛啊！真係 happy 啦！啊哈講唔得閒，唔可以做盧卡，啊哈潛邊嚟位，啊潛邊嚟位 ，OK？ 你知道嘛？佢把人咪你咪用開你，有練過冇？練咗條佢把人平，半夜帶你看醫生。看人哋冇類似翻啲嗰啲養兒睇公兒讀書，見下有潛女兒冇做呢看啊！唉，今年陀衰㗎，唔人用做，記得啊，過年做呢啊，同佢哋一齊食飯，看佢哋養，ay建議啊，乜雞肉都佢哋唔熟悉啊，看佢哋養啊，見佢哋孫仔啲哇老嘅阿公阿婆咁啊，幾 happy 啲嘛佢哋，唔熟悉肉啊，有意片啊啲嘛，喺佢哋有戲啊，幾鮮㗎，試喺輕而可以試嘅啊。所以講嘅啲人做盧卡，做呢同佢啲建議，出啲把你咁幫一齊食飯，同佢啲一齊 happy，夜晚就照，前晚就朋友數埋一齊啊！記得啊，喺係講錯啊，嗌客家佬啊，唔要亂講話嘅，講話有理由嘅 ，OK？冇亂嗌亂冇講東西嘅，做緊得喎，我有好多朋友都係講，我仔唔照翻嚟喎，我女唔照翻嚟喎，呢度做嗰度做講，嗌咩好神啊？係陸壯啊朋友，60歲啦，老啊！嗌啲皮頭妹啊，嗌啲條機啊，嗌啲後講咧，所以講啲東西咧，諗清楚，盡咁幫，一齊食飯，一齊飲酒，前晚啲咁幫啲朋友，叫朋友講到啲灰，叫擺啲東西啊，挑紅毛丹啊，挑榴蓮啊，乜雞都好啊，做人家妹做啊，裝人家乜雞都講有笑 happy 嘛，講盡條，拗連上嘅 ，OK， 客家佬唔係亂講話嘅 ，OK， 輕係講吹，對吹嘅條，對唔錯啊 ，OK，恭喜發財。抖音。